香港朋友仔，今日介紹嘅屋苑就係位於我星級樓下嘅轉銳江悅灣啦，5分鐘車程可以去呢度。呢度唔單有一個星級，仲有個免費穿梭巴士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中山北站點啦，27年通車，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屋企樓下啦，20分鐘可以去到廣州，40分鐘坐地鐵去到深圳，1個鐘可以去到深圳灣嘅口岸，1小時生活圈非常方便。咁依家講嘅係轉銳江悅灣嘅一個150方嘅一個大面積嘅戶型啦。複式2層，12單價可以上車，而且係呢個單位最後嘅放出嘅最靚爆盤啦。跟住我鏡頭睇睇屋苑點樣，相當遠啦。睇翻我呢個開發商花咗1000萬打咗個善譽園林，係咪你好中意添？跟住我哋鏡頭睇睇呢個單位先。相當遠，呢個單位所在嘅係一個5棟嘅2樓單位啊，85方可以做到210方嘅使用空間，4房2衛南北對樓雙陽台嘅佈局。呢個裝修係一個示範交標嘅 LDK 格局，可以做到70嘅使用嘅空間，層高6米，係中山絕版所有嘅。然後咧，我呢個仲大一個複式樓可以分開獨立上去嘅喎。呢個單位住宅嘅價錢可以買豪宅嘅標配，而且呢個係精裝交付，現樓現證喎。咁呢間屋就介紹完啦，屋企20萬，月供5000蚊就可以上車啦。香港朋友仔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嗱聲揾我啦。